錯係一定嘅，不斷學習。做人咧係冇啱緊嘅，好，即係總之我同人講入天文台咧，好快就訓練你做人要謙虛啦，盡力之後都輸非戰之罪。因為呢位前台長支持環保，堅持唔開冷氣，近年甚至加入樂壇，成為廣為人知嘅環保 KOL。佢唔開冷氣，環保慳電嘅事蹟大家聽得多。但當年係天文台嘅大小事，由成為台長之前嘅唔同經驗，到成為台長之後嘅不同爭議，尤其派比安事件有啲乜嘢為人不知嘅背後呢？到底點解企硬唔掛8號波呢？ Matt 都傾林超英專訪，同你揭開當年為人不知嘅大小事。我哋作為氣象迷咧，就一定有一個嘅啟蒙嘅事件嘅，或者啟蒙嘅風暴。嗱，我自己咧就同你都幾密切嘅，因為我中意氣象咧嘅時代咧就係你做緊台長嘅時代。咁我啟蒙嘅時候咧就係派比安啦。咁咧嗱，唔少氣象迷咧都有一個嘅啟蒙嘅風暴啦。所以你對天氣產生興趣一啲嘅風暴或者嘅天氣事件，你記唔記得係幾時嘅事咧？實在咧又冇一個風特別刺激我話中意氣象喎。我中意氣象係一個緩慢嘅過程啊，戀愛都要跑好耐，即係我就唔係一個風嘅，我係其實我係中意天文先嘅，即係小學係我哋嗰時小學有一科叫自然嘅，係咁咧喺自然入邊咧，去到6年班咧就教太陽啊、月亮啊，跟住係太陽系咁水星、火星、地球、木星即係咁嗰啲嘢嘅。咁所以其實我好天文先嘅，咁就做童軍嗰陣時又考下章啊，我都係考睇星嘅，咁嗰陣時我未有氣象嘅感覺，但係咧就打風時期咧，我就會話跟經緯度跟啲風嘅，即係學咗咩北緯、東經咧，咁啊我攞翻啲小學剩翻啲格仔簿咧，你小學格仔簿啊嘛，咁當經緯啊嗰陣時我喺嗰陣時開始畫呢個即係風暴途徑啦，咁跟住發覺好容易啫。今日喺度，今日喺度，琴日喺度，咁聽日咪喺呢度。大部分時間 OK 噶嘛，即係當偶然有幾個古靈精怪先唔得啫。係。咁其實嗰陣時，其實我去到中學，我諗 Form 1、Form 2、Form 3咧，我屋企有扯波噶，即係天文台扯幾條波，我扯個波上。做咗個波，自己整一個真係出面掛風球嘅，一模一樣 3D 嘅掛上去，3D 嘅。不過當然啦，我做嗰個咁細個嘅啫，搵條線扯下嘅啫，即係扯波我就 Form 1、2、3就扯咗波噶啦。唔怕話俾你聽，我以前細個都做過呢樣嘢。我想話呢啲好多細個嘅，即係仲係讀緊書嘅氣象迷，可能都會有一個呢樣嘢，即係對於扯波呢樣嘢咧係情有獨鍾嘅。係啊，因為點解咧？嗰陣時咧。一到打風咧，尤其是到8號風球啊，喂，3個字就聽一次噶咯，係，然後嗰個人嗰把聲咧就特別好奇怪噶。以下係香港天文台發出嘅風暴消息。皇家香港天文台喺上午3點15分發出有關熱帶氣旋嘅警告。10號颶風信號現正懸掛。10號颶風信號現正懸掛。佢個台嘅人嚟到都係咁聲，咁即係嗰種感覺好奇怪。咁佢哋自己啲電台都笑嘅，一個個去到都咁樣聲，一個個都要隻字都好清楚。就唔可以好似平時咁嘻嘻嘻咁樣咯，即係唔可以喺個好似電台開咪，真係一個嚴肅嘅語氣。咁你就因為咁嚴肅，跟住你又所以即係我係嗰陣時打風咧。一開始打風1號風球要3號風球咧，阿爸阿媽就買咗扎罐頭翻嚟啊嘛，所以就發達嘅。我哋嗰陣時，即係以前覺得食罐頭係開心發達嘅，因為嗰陣時打完風，如果8號風球嘅話咧，下邊個街市真係成2-3日冇餸賣嘅。係嗰陣時真係咁樣嘅，咁而家當然你哋後生嘅唔想象咧，我哋嗰陣時真係有2-3日都冇餸買嘅，咁你真係要食罐頭啊，所以嗰陣時係真係需要嘅。而家咧我都唔明點解啲人會去搶罐頭，唔會好搶啦。第2日都已經翻咗貨啦，係咪？依家，但係咧就即係我唔得一個禮儀感咁樣咯。咁我咧其實我同氣象嘅關係真係一步一步咧係戀愛過嚟嘅。咁因為我讀
我讀書嗰時就考咗啲天文嗰啲童軍章，咁不過咧考我嗰個咧就係天文台嘅人。哦，OK。咁我話咁其實嗰陣時細個都唔知天文台做乜噶嘛，總之天文有2個字。我大個點樣可以嚟天文台做嘢啊？咁前輩就話：如果你中學畢業咧，有物理可以做科學助理，不讀書啦，讀大學嚟做科學主任咯。咁就咁樣啦。你睇翻你嘅經歷啦，你70年代已經係加入咗天文台啦。你選擇咗將氣象化為你嘅職業，咁係咩原因令到你將呢個氣象呢樣嘢將佢變身成為你嘅職業咧？咁實際上亦都算係我嘅興趣。即係雖然啲人將天文同氣象分得好開，但係其實咧天文去到咁上一位咧，就會去諗其他行星嘅大氣啊嘛。所以其實就係由天文經過行星嘅大氣，再轉過嚟變咗氣象啦，變個專門地球啦。咁嗱，呢啲係笑話嚟嘅，唔係好認真嘅吓。即係我讀到咁上下書，發覺死啦！如果做天文學嘅人咧，就人哋瞓覺，我就要開工。到我收工嗰時咧，人哋起身啦，我去瞓覺。咁我話咁一世人娶唔到老婆，冇老婆，即係冇女朋友，唔好搞。諗咩？我話揀一門咧就係。即係唔使好似天文咁嘅，咁就喺天文隔離就係氣象咯。咁咧就點知仲衰啦？原來咧讀完氣象之後打風嗰陣時，日夜都冇得瞓。係啊，明啊！我哋都係冇得瞓嘅，其實，因為我哋都要跟足個風暴嘅動向。我哋依家嘅年代仲有直播要做咧，你真係唔會有得瞓。好似華加沙嗰啲，全部你都唔使知有得瞓。咁你咪直落2-3日咯。係啊，直落2-3日㗎，真係會。咁所以做台長或者做天文台嘅人咧，身體要好。你都身體都要好。係，我哋都要身體好啦。你我哋都事前都有做過功課啦。你入天文台之前咧，都去過外國深造啦。嗱，當時嗰個年代嚟講，70年代啦，講緊唔係好常見嘅，即係去外國深造。嗱，你覺得呢一段經歷點樣影響到你之後入去天文台做嘢，例如處事又好，乜都好咧？即係咁，第一我從來冇諗過讀大學。不過咁巧，當年就即係上天安排有獎學金，我讀咗3年大學。咁我今日從來冇諗過喺外國讀書嘅，即係因為我唔係話好窮嗰啲，但係屋企一般嗰陣時冇人會去外國讀書。不過咁巧，即係又揾到個獎學金去，所以嗰陣時去覺得好大件事嘅。咁去到英國，咁因為我係諗住有天文台啊嘛，所以我去讀氣象啦。咁啊，即係叫做揀咗英國最好嗰間啦。咁去咗嗰度學嗰啲氣象咧，佢始終都係講中緯度天氣啊。即係。佢哋講咗啲咩 Rossby wave， 即係嗰個急流入邊嗰啲波動啊，嗰啲冷暖風啊，嗰啲咁喂，我翻嚟香港唔係呢啲天氣喎，翻嚟需要由頭嚟過嘅。咁咧就講我嗰陣時即係讀碩士咧，都有少少所謂論文仔啫，其實唔係話好驚天動地。咁結果我都係走去寫即係熱帶嘅波動啊，tropical waves 啊。咁其實原來嗰陣時嘅研究都係好基礎嘅啫，即係當年嘅研究。其實直到而家都唔係咁多人研究呢啲嘢嘅，佢始終個重心咧就係喺中緯度。翻到嚟香港發覺死啦，兩回事嚟嘅喎，兩回事。咁咧就以前咧就完全冇任何嘢幫我哋嘅。以前翻到嚟就你咁叻，讀咗個氣象碩士翻嚟，掟我去預報中心，直接咧就係學師。我都唔記得咗1-2個月，就我自己獨立出預測啦，冇人教過我出預測嘅。嗱，即係而家咧，即係我哋天文台派人出去讀書嗰啲咧，就會有啲特別嘅時間會鍛鍊佢哋出預測嘅。我咧就係少數喺天文台咧，其實冇學過預測嘅，直接落去預測，所以我係天文台入邊嘅學術派。即係懶叻，不過好水皮。即係你係即係一開始你讀完書就哇覺得你讀完書好叻啦，翻到嚟直接掟你去做，即係好似掟個細路仔落水，自己識游水咁樣。我台都當我好叻噶。嗰陣時台長阿 Mr. Bell 嗰陣時叫中國董咧，佢你叫我攞張Imperial College 咩帝國學院英術俾佢睇下噶，佢覺得好威。但係佢唔知道人哋冇教預測。因為天氣預測同埋氣象學兩件事嚟噶，咁所以我真係俾人哋鬼佬話掟落深水嗰度學游水嘅，
其實你讀書同喺天文台做嘢，其實已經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咁你點樣你感受到最大嘅分別係咩？而你點樣克服呢個嘅差別咧？哇！因為我嗰啲理論係中位度噶嘛，嚟到呢度，佢哋成日都講條急路點樣搞嚟搞去，我哋嗰條急路都唔知幾遠，唔關你嘅事啊，係咪？係都唔關香港事，係唔關香港事。講下高氣壓，跟住咧就春天、秋天咧就北邊嗰啲冷氣到與唔到之間，又好似風又好似嘈，啊風與嘈之間，即係直情係另外一科嚟噶嘛。嗰段時間咧就要刨晒天文台前輩寫嘅嗰啲所謂技術報告 （technical report），刨晒佢哋啦。即係嗰陣時真係刨到瞌眼瞓嘅，即係一開工第一日就俾動書我，天文台自己寫嘅。而家天文台嘅網站都有呢啲嘅，全部有嘅。咁啊死啦！即係由朝睇到晚瞌眼瞓噶嘛。唔知佢你仲要係因為全新嘅嘢，你唔知佢乜係。咁即係好麻煩啊。咁咧就但冇啊，死梗啦。咁咧就好快就掟我獨立運作噶。嗰陣時即係天文台，即係嗰個時代咧，大家都好用嘅。咁就獨立運作，咁咪出預測咯。咁咧咁咪好快學得謙虛咯。即係。其實咧嗰陣時做預測我都唔知點解做到嘅，即係如果事後而家睇啊，哇！而家如果叫而家啲伙計突然間掟佢去翻嗰陣時，嚇到暈，真係坐喺度唔知做乜好咯，嗬！即係睇住張天氣圖就地面嘅，跟住高空圖自己用手畫嘅，畫完之後咧嗰啲嘢都唔知同天氣有冇關係嘅，咁係好難嘅，即係你即金上連上邊幾乾幾濕都唔係好肯定嘅，咁。嗰陣時嘅預測咧，真係好大膽噶。係，即係你真係要有個博字，你要真係要有少少賭博嘅成分，因為你當年嘅高空嗰啲數據都唔係好夠，所以得個估字。早初期冇人造衛星啦，到後嚟咧嗰啲人造衛星係每日過2下嘅啫。咁咧佢出嗰張所謂衛星圖，我唔知你見過未啊？係一啲濕嘅。傳真紙，你聽過未聽過啊？未聽過。嗰張紙咧咁大張嘅，咁闊嘅，就喺嗰架傳真機度咧，慢慢嗰張紙濕嘅，咁咧就唔係黑白，嗰啲顏色咧係咖啡色嘅。咁咧，如果你而家啲預報員去睇咧，就係覺得哇一撇撇嘢邊有嘢，坐喺度唔知點算。咁所以，但係咧咁就出預測噶啦。所以以前真係搞盡腦汁，而家就機器幫你諗咗一大橛。咁又，但係咁，我哋當然咧騎喺嗰啲機出嚟嘅嘢上邊咧。以前咧就叫做用人腦咧，由頭到尾。咁初2-3個月，我就好快學識自己成日錯啦。始終要從錯誤去學習，我哋都會即係去到而家咁預報咁先進嘅年代，都會有預測錯誤噶嘛。係啊，咁所以每個年代都會有呢個問題，即係錯誤中學習係咪即係你成個天文台生涯裏邊錯係一定嘅。我成日同人講，天文台或者天文台長咧，全香港政府入邊叫做 official liar， 官方認可嘅講大話嘅人，因為佢都唔敢話自己實啱嘅。即係我哋能夠，其實而家就好準噶啦。我成日認為而家啲天氣預測咧，講聽日差唔多90%準啦。雖然市民永遠都話我哋7至8成嘅，我哋進步佢又要求高啲。咁但係而家真係準咗好多嘅。嗱，而家咧就係有衛星嘅垂直嗰啲數據啦嘛。其實以前靠幾隻船喺海度嘅啫喎，你仲要得嗰幾隻，唔夠，完全唔夠用噶嘛。係啊，咁咧就只能話以前出預測好大膽。然後就不斷學習，咁咧就但係咧，我就話我盡量我知嘅嘢，我話俾人聽啦。嗱，我翻天文台做嘢，其實我好大膽添啊。每逢禮拜4、5咧，啲人就問禮拜6日天氣嘅。但係咧，去到禮拜4咧，其實即係只係出禮拜5嘅天氣預測啫嘛。咁啲人打電話嚟，咁嗰啲伙計拿住個預測答唔到噶。咁嗰陣時我已經勇到點咧？我嗰陣時又唔識得要問老細。咁咧，如果我覺得都諗到嘅話咧，我就寫張紙仔唔出街嘅，就俾啲伙計話接讀禮拜6日係點樣嘅。咁咧，咁啲人喺收音機聽唔到啊嘛，打電話嚟問到喎，咁咪好快樂啦。咁咧，呢啲咁嘅多咗2-3日嘅預測就好少投訴嘅，反而係嗰啲正式出嘅，所以聽日嘅預測錯咧，俾人投訴。因為咧，你額外官方冇噶嘛，咁佢覺得你幫緊佢。
你俾到啲額外嘅資訊佢，咁即係幫到佢嚇。咁所以咧，即係某個意義上就話我好早知道咧，就係你只要擺到明係幫人嘅咧，就 O K 嘅。然後千祈唔好話我啱緊，做人咧係冇啱緊嘅。好，即係總之我同人講入天文台咧，好快就訓練你做人要謙虛啦。大自然先係最高科技。咁我哋都講多啲你成為台長之前嗰啲經歷啦。你92年咧就升為呢個嘅助理台長啦。助理台長已經係管理層啦。嗱，你成為管理層之前呢，即係講緊你由天文台，你入天文台去到做管理層之前呢，你最深刻印象嘅一次當更，即係預報中心嘅當更係邊一次？點解會咁印象深刻咧？就係我最記得嗰樣就係有一次半夜3更打風嘅嗰陣時啊，扯咗波噶。即係我諗嗰陣時都爆波冇乜電話噶啦。咁但係咧嗰晚咧，竟然爆波都有個人打電話嚟。咁佢又問咗啲同打風有關嘅嘢。咁跟住咧，答晒啦。跟住咧，佢結果同我講喎，我呢度咧好大風啊，成間屋得我一個人啊。咁結果我哋做咗心理輔導，唔係做預報，做埋心理輔導，做天文台做到要即係。我係記得呢啲嘢，我係記得啲人嘅故事。你話打咩風？最興就係我個成日咧扯細路波嗰時，我唔喺天文台啊。83年愛倫，唉，即係我哋個個都好中意扯細路波，收細路波喺某天文台啊嘛。係太咁啱。我嗰時娶咗老婆冇幾耐又有細路仔喺屋企，所以咧結果我翻咗屋企。翻咗屋企咧。睇住個天開咗咯，個風眼光真係激死啊！即係冇得喺天文台，係嘛？咁就79年都係噶，79年哭係嘛？79年哭又係嘅。我諗住過2年啦，點知一等咗16年，係等咗16年，約克係嘛？諗都諗唔到啊嘛！你覺得最有挑戰嘅預報係邊次咧？或者邊啲有挑戰性？哇！有個叫威，氹轉10幾20日，嗰個威呢，我哋應該扯即係扯咗3次波，入咗嚟出去再入翻嚟，扯咗3次波。嗰次呢，嗰次係75定76，我唔記得咗，好8幾年嘅，8幾年係8幾年嘅。哇！嗰次啊，即係做到我哋全部預報員全部病晒，因為咧每次這風其實掹得好緊嘅，即係你哋可能收個波有咩咁緊張，但係我哋收個波好多嘢諗嘅。因為收個波咧，佢一嗨又話爆啦，但係佢爭啲唔到，又出翻去再嚟，跟住仲有出邊啲，其實我哋要出船拍嘅預報，台風嘅報告噶嘛，一樣，其實嗰啲都要諗噶。其實咧每次打風其實扳得好緊嘅，但係又諗過咗幾日咁都要鬆啊嘛。嗰次咧三入3出真係好麻煩啊！嗰次即係你然後跟住成日錯啊嘛，3日嘅台風預測錯1000公里。永遠都唔夠數據噶，直到今日都可以話唔夠數據噶。咁然後嗰啲理論咧又未必齊嘅，理論又有啲缺陷。但係我哋就係數據有缺陷，理論有缺陷，夠鐘出預測就要出，就只係盡最大嘅責任，做我最好嘅估計。其實咧比較似一個評估，評咧就講數目字嘅，不過到最後都係估，都係有估嘅成分喺裏邊。其實 even 去到今日，你都有啲嘢要估，係啦，好多嘢都係要估。嗱，所以做預測，你又估，你會估錯噶嘛？係啊。咁嗱，你都話啦，你學習咗謙卑咧入到去，就因為錯得太多次。咁你覺得錯得最勁、最深刻、教訓最深刻嘅係一次係幾時？嗰次就真係好好笑，即係咧有個颱風係咁衝入嚟，係咁衝入嚟，譬如菲律賓衝入嚟，就嚟到800公里或者400海里。咁當時有台長話都衝到好快，今次早少少啦，喺出邊扯啦，即係未到800就扯啦，一扯佢就停咗。OK， 一扯佢就停咗喺度。嗰次有啲尷尬㗎，後尾其實都唔知有冇掂到800公里，跟住溫美10、90度走咗。嗰次真係痛苦到啊！當年累死個伙計寫嗰個颱風報告，即係我又記得一次就係我嗰陣時開始用歐洲中期預報中心嗰啲圖啦，佢話佢會轉，
咁於是我哋就跟住話都會轉啦，好叻啦，而家識話會轉。點知去到轉彎個位，佢繼續向前行，於是有調整喎，係咁調整到差唔多投降話唔轉嗰時，佢就轉咗啦。真係嗰個係90年代啦，嗰個90年代，即係早90年代00咁上下啦，即係嗰啲數值預報。佢都有一個慢慢進步嘅過程咯，依家真係進步到好快，甚至而家係 AI 版啦，甚至係準到幾個禮拜之前都已經同你講定係會打風，好似韋帕華加沙今年嘅10號風球都係早到難以置信，佢嘅準確度都準到係難以置信。咁但係你喺嗰個細節上面，你都係有預測嘅成分，都係有估嘅成分。咁所以都真係。唔同年代你都會遇到喺預報上面，你都會遇到唔同嘅難題。尤其是依家即係嗰個對預報嘅要求高咗咁多之下咧，你人對唔同嘅市民啦、唔同嘅持份者，你對天文台即係或者對我哋啦，對我哋自己個要求其實都高咗唔少。咁所以都的確係呢方面都的確係喺唔同年代都會有唔同嘅煩惱啦。而家你哋要求到個風行埋嚟挨到。爭10公里都同我哋嘈啦，係嘛？係。其實有時嗰個風，即係其實已經呢幾年試過唔止一次嘅啫。佢爭10幾20公里嘅啫，就分鐘咧就砰砰聲砰到嚇死你嘅。但係咧臨埋門輕輕飆離開咗10公里20公里咧，佢最強嗰個風啱啱就喺長洲或者下邊過。呢啲你都見過啦，天鴿華加沙呢啲係啦。好啦，嗱，跟住落嚟咧就講下你做咗台長之後嘅事啦。咁你做咗台長，你做台長就係03年去到09年啦。嗱，中間咧雖然冇掛過10號風球啦，但係都遇過唔少嘅風暴。你曾經都講過啦，天文台咧由成立至今咧都係一個捱鬧嘅對象嚟嘅。咁你做咗台長之後，你自己接棒成為一個捱鬧嘅對象啦。你成為一個領軍人馬之後，有冇感到壓力咧？其實你俾人鬧，日日都要俾人鬧，唔同人鬧你。你點樣應對呢啲嘅批評咧？嗱，其實我入天文台之後咧，嗰啲以前啲伙計成日話我哋天文台咧，即係最慘嘅部門，點都俾人鬧噶吓。咁然後咧，佢哋就話出邊嗰啲啊，全部都係敵人嚟噶。我就條氣唔順，我話冇理由咁巧，全部都係敵人噶，係嘛？到我有機會管到呢個天氣預測啊，有班人喺網上鬧我哋，佢個風個定位點解定成咁樣樣噶？應該喺邊度？咁嗰次我就叫啲同事揾晒嗰啲鬧我哋嘅人嚟天文台，然後咧將當時我哋有嘅資料咧俾晒佢，一人一張台，好似考試咁，一人一張台。嗱，你好叻啊嘛，你話我哋唔得啊嘛，好，你哋大家咧一齊嚟，咁咧你每人定一個位，定完之後咧，嗱，大家唔好傾偈，自己定完之後咧，搵張圖畫翻出嚟，你定個位喺邊度？幾好玩啊！嗰次發覺天女散花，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答案。於是咧，佢哋就明啦，天文台定嗰個位都係其中一粒。你哋俾晒你自己去定啊！原來可以一撇嘢咧，成百海里都得嘅，即係鬧得最勁嗰啲先至要揾佢。譬如你哋呢啲吓，即係我哋冇鬧得咁勁啊啦。唔係即係咧，唔係你睇得實啦嘛。嗱，其實有少少笑話嘅。我哋嘅預報員翻緊工嗰陣時咧，係睇晒啲數據，但係佢要出預測啊嘛。佢出預測嗰陣時咪唔係睇緊數據咯。但係你哋喺出邊咧，由頭到尾都睇緊啲數據啊嘛。你唔使出預測啊嘛。所以其實你睇數據嘅時間長過個預報員噶。雖然呢嘢好似好呢個講法咧，好多人冇咁諗嘅。但係我話俾你，預報完之後唔係咁多時間睇數據，因為佢要出預測啊嘛，仲要提醒大家要點樣防啊嘛，要夾條計咧。你知啊，高級科學主任上電視講嘢噶嘛，要俾段嘢佢講咧，因為嗰啲真係要好負責任噶嘛，要防做有啲咩做錯嘢會死人噶嘛。咁所以咧，我哋會用咗時間諗呢啲嘢，但係你哋氣象迷咧。你哋有個着數就係你唔使諗呢啲，你由圖到尾喺度睇住。我成日講少啊，分鐘氣象咪睇得仲清楚過預報員。因為佢有好多嘢攞佢嘅時間。當然佢日睇夜睇咧，佢應該都好叻嘅。咁所以你哋呢啲人咧，天文台最需要揾嘅，盡量咧就係有邊個係即係好關注嘅咧，我哋捉佢入嚟溝通多啲。
咁跟住咧，我又成立咗個天文台之友啊嘛。就希望交流多啲。天文台之友係我話成立嘅。我嗰陣時啲同事都唔係幾高興，唔係幾想做噶。佢話我好多嘢做喎，仲要服侍咁多人。但我話唔係，我要證明天文台有朋友。而且呢班人咧，譬如我俾機會嚟睇，咁佢哋好開心。咁試過好得意㗎，有人寫信去南華早報鬧我哋。不過過2日有個天文台之後寫封信去頂佢，唔使我哋自己頂啊。因為佢寫嗰個說服力就大啲啦。但我哋寫官方講人哋唔中意啊嘛。所以我認為我哋越做越多朋友。總之咧，俾人鬧係冇所謂嘅。如果嗰個人係情緒發洩咧，咁我咪當冇嘢收到咯。但係如果佢講100句，有99句鬧，但係有一句嘢咧係用得着噶啦，我咪用佢咯。所以其實本俾人鬧下咧，我哋慢慢一路有啲嘢改緊嘅。即係如果你好心機留意天文台咧，其實差唔多年年都冇樣嘢一樣嘅，年年都有啲唔同嘅。係我其他部門好少咁樣喐嘅，我哋差唔多年年都喐啲咁多嘢嘅。咁人哋就覺得你真係會做嘢啊嘛。咁成日聽住出邊有啲乜嘢，唔好叫鬧啦，彈嗰啲。又或者佢話點解你唔做乜？咁係諗下點解唔做乜咧？做得到咪做咯。有時真係做唔到就冇法子啦。始終都有個限制。所以譬如嗰陣時咁啲氣象咪成日話，喂，俾啲雷達我哋睇啊咁樣，係嘛？我一早就想出啦，不過以前曾經有啲人即係喺我嘅前輩好反對，咁咪等咯，等到前輩走咗我哋咪出。啲人鬧我咧，其實我戥我啲所謂情緒鬧我嘅人唔抵嘅，因為佢用情緒鬧我咧，我係冇反應嘅。即係就算2006年啊，我俾人鬧到飛起啊，其實我成日話鬧我坐張凳啫，唔係鬧。嗰段時間我夜晚都瞓得着嘅。你咁啱就講起派比安啦，咁我都想問深入少少。嗱，派比安呢，就係你在任期間呢一個最大爭議嘅事件啦。你一直都話啦，睇翻當年啲記者會，你就話以當年嘅標準，即係維港嗰個嘅測風站都係冇烈風為由咧，就解釋當年呢就係唔掛鮑波。嗱，其實咧呢件事而家睇翻啦，可能會有少結果論啦，因為預測嚟噶嘛，咁最後冇烈風啦。咁但係可唔可以講多少少點解當年會決定唔掛嘅咧？嗰個決定當時喺現場同好多伙計講，咁講咗個理由，大家我每次扯或者唔扯波，我都會喺張台度出在場嘅個個都問嘅，我唔會突然間話我決定點嘅。咁係一個大家當時共同嘅諗法，唔扯咁咪唔扯咯。因為我盡咗最大嘅努力，我老師教我嘅嘢我使晒啦。呢行能夠俾我數據，我用盡啦。就我哋能夠出得到錢買嘅最勁嘅電腦，我用緊啦。假放嗰時係掟多啲人入嚟一齊做啦。盡力之後都輸，非戰之罪。因為嗱，派比安嗰陣咧，你話個路徑咧，其實比預期有偏北少少啦。即係原本話我記憶中啦嚇，原本就係預海南島嘅，咁啊變咗做雷州啊嗰邊啦。咁佢比預期咧係採取一個偏北嘅路徑啦。嗱，隔離海澳門就改咗鮑波啦。咁你成個決策嘅過程，有冇真係冇一刻去諗過去推翻啲決定，去跟澳門或者？唔係我一個人決定嘅喎，好多人以為呢天文台只幫台長決定。最單就我嗰陣時就係，我一定係問所有伙計。咁我哋差唔多3個鐘頭我就覆一次噶啦，即係打風時嘅，我哋3個鐘頭就諗一次。因為你都知啦，啲數據係3個鐘頭嚟一輪噶嘛，係嘛？咁所以我哋差唔多3個鐘頭咧就傾一次。咁嗰日成日我都喺度噶。咁但係嗰啲伙計就會出入嘅。咁嗰日總之去到咁上下，大家就揸住。唔扯啦，唔扯吓，就唔扯啦，唔扯啦。咁就大家都知道聽日實鬧噶啦，照唔扯，唔扯。因為以科學為基礎啊嘛。咁就嗱嗰次咧，就我哋唔好彩咯。
個風褪歪咗少少，你知啊？嗱，你呢度講咧就好似好遠，因為由海南島去到雷州，係好似好遠。但係咧喺我哋附近咧，呢度只需要轉啲咁多，角度上係真係爭少少啫嘛。其實就爭20公里啫。係，我哋嗰次可能近咗20公里。嗱，因為當年啦，睇翻當年嗰啲數據上面啦，嗱，因為咧我自己咧就好記得嘅，因為當年咧我係參加幾多歲啊？嗰陣時小學2年班，小學2年班，咁嗰陣時咧我就參加咗一啲嘅暑期班啦，就要出去活動嘅，去咗赤柱監獄參觀。咁嗰陣時咧好大風，咁但係咧我記得最大風咧就係成個活動完咗之後咧，差唔多黃昏翻屋企嘅時候。因為嗰陣時咧冇記錯咧，係啦5點零啦，就出食緊個外圍雨帶，就係最大風嘅時間啦。其實你嗰刻你有冇覺得自己 miss 咗掛8號風球嘅時機咧？冇得後悔嘅，即係當然，如果仲想即係想補鑊，就喺嗰陣時扯啦。但係佢係唔到啊，即係可能有 gust 到吓，但係實際 sustained wind 係唔到啊嘛。咁我係覺得，哎呀，扯咗咧。扯咗就少啲事，但係唔扯又冇錯。嗰一刻係嘛？咁你話我係咪覺得哎呀好鬼冇癮？我冇癮咗一陣。喂，如果我扯咗就冇咁多事咧，係嘛？但係我扯咗嗰時又可能有啲氣象迷話你都未到。或者扯咗俾人鬧你太遲扯之類嚇說話。咁咧就總之咧就我哋呢行咧就係只能夠話我每一刻拼老命做到最好。跟住咧，嗰個決定後嚟俾人揼咧，咁就係抵揼。你盡咗力，咁嗰個揼咧，唔係揼我一個人嘅，揼我氣象呢行咁渣啫。咁當然，如果第二個做台長咧，或者佢會用翻以前嗰個諗嘢法闊啲，咁咪掂到香港啦。可能佢扯咗㗎。即係所以呢啲你哋叫寬與鬆咯。我就係揸得緊嗰啲，所以我退休之後，我啲伙計同我講噶，林生同你做嘢真係好驚噶，因為我太緊張，因為我好科學。係，佢話我唔夠唔科學。嗱，如果人哋唔科學，成日諗縮數，唔使孭鑊嘅，就扯咗啦，好多，容易做好多。我哋呢啲認真嘅仲難做。難做得嚟，仲可能惹更多人鬧。咁但係我就衰，我覺得科學係要揸住嘅。咁當然啦，同事嗰次就好沮喪嘅。嗰日我翻到去，第2日翻到去天文台，啲同事個個頭耷耷㗎。係啊，咁我於是咪，咁我咧就話，一陣間幾點鐘，大家全天文台落嚟啊！邊我哋有個地方開會㗎嘛，全天文台落嚟。咁我就話，我只要但係琴日咧個預測咁樣，出邊就咁樣鬧我哋，不過大家唔使擔心啊，即係啲嘢我孭晒，我嘅解釋。嗱，當日咧同我一齊話唔扯波嗰啲，我永遠唔會供你嘅名出嚟，咁樣咯，即係咁今日個氣氛好少少咯，跟住以後嗰啲就係我去面對咯，我解釋，然後咧就話我根據咩原因，但係呢個原因咧，大家話冇理由喎，淨係睇維港，點解要睇維港？我係你哋啱嘅，即係而家好多人搬咗去第二度啊嘛，咁咧就跟住我哋開100幾場會，同好多人傾偈之後，咪改咗個制度咯。所以我啲同事咧就話林生同你一齊做嘢真係好驚嘅，因為我講嗰句說話就係以科學為基礎，以服務為目的，以人民嘅生命為第一考慮。但係咧，我第一句係講以科學為基礎嘅。我咧就比較係一個科學佬嚟嘅。我就冇去諗，即係我唔會去諗就話喂。點樣可以做啲穩陣啲啊？唔使俾人醒啊！咁樣咁我睇嚟睇去呢個風都去唔到嗰度，去唔到呢個8級風，去唔到8級風，咁我咪唔扯8號波咯。其實科學佬就咁諗啫，非科學佬就話唔係，都幾近咯，即係咁到時啲風大到啲人可能覺得係8號波嘅風，咁。如果你唔扯個8號波，佢話啲風咁大，你點解唔扯8號波啊？唔係以前扯8號波嘅風都冇今次咁勁，係嘛？都冇今次咁勁，但係嗰次扯8號波錯，因為以前嗱呢個有啲歷史背景嘅就係咧，以前我哋預測颱風咧，真係唔係咁準噶嘛。我哋以前譬如話我畫嗰條路線係咁嘅話咧，
其實我心中咧係會覺得佢可能係咁，可能係咁嘅喎。即係呢個範圍咧好闊嘅喎，嘛，係好闊嘅喎。但係咧我就話嗰陣時已經2000幾年㗎嘛，歐中都幾 OK 噶啦。咁我話唔係喎，我哋而家係咁樣喎。如果我係咁樣嘅話咧，即係以前係咁樣掂到香港就扯啦。但係而家咁樣掂到香港我唔扯喎，因為我知道佢係咁喎。收窄咗嗰個嗰個所謂不肯定範圍。咁所以我咪有條件唔扯咯。咁但係佢話，但係出邊嘅人就話，即係以前因為咁樣去諗咧，咪有時起唔到8級風咯。即係以前扯8號波起唔到8級風嘅機會咧係好大嘅。而家扯8號波而唔起8號波，唔起8級風嘅機會應該細咗嘅。因為科學準咗啊嘛。咁但係嗰段時間點解出現呢個感覺上嘅差距就係，我就用緊呢個窄嘅不肯定。大家就用緊闊嘅不肯定，咁所以佢就覺得我嚴咗咯。我諗辦，我話俾啲同事聽就係，點解我哋今次俾人鬧咧？係因為我哋而家叻咗。咁當然班人話搞錯，叻咗俾人鬧。但係因為我哋叻咗係真係因為我哋嗰個預報不肯定嗰個範圍係細咗。咁於是我咪幾肯定冇咯。雖然到後尾係幾薄嘅，好近嘅。天文台碰到嗰個情況就係，互聯網開始活躍啦，係咁咧，於是大家影到啲嘢就放上去咯，咁啊大家都睇啦，大家見到好大風咁樣，係咁嗰日咧，嗰日我又記得冇乜新聞，咁於是咧由晏晝開始咧，就成日影住有個女人俾個圓碌碌嘅垃圾桶撞到，吹跌咗，係圓碌碌嘅垃圾桶撞到佢，由朝到晚，咁於是就大家有個印象。哇！好大風喎，垃圾桶碌到撞到人喎。但係其實佢當時係香港入邊無數個景其中一個啊嘛。但係嗰次咧係第一次證明互聯網嘅威力。我哋面對緊嗰個世界唔同啊，就係嗰次我哋嘅教育咗我哋自己就係話咧，我哋一定要注意就係呢個互聯網世界咧，同以前冇互聯網世界唔同。而家咧你冇嘢冚得啊！以前可能有啲好老嘅前輩覺得有啲嘢可以冚住一陣，其實去到我任內咧，我盡量將所有嘢上晒網嘅。點解咧？就令到冇人可以講大話。咁你可以鬧我，但係你可以話，你唔可以話我講大話。因為我想講都講唔到，係咩？因為盤數已經擺咗喺度，你都冇得講大話，你都冇得作噶嘛，嗰數係啦。所以咧，其實我任內如果我仲話我有咩功勞咧，我就將盡可能多嘅嘢上晒網。我保障咗一樣嘢，天文台冇講假話。佢可以講錯，可以錯，但係唔會係假，唔係假，係啦。當時我係真心咁諗嘅。我覺得做人最緊要講真話。有時會錯，係佢環境因素做出嚟吓。咁如果你相信嘅，咪講咗啦。你唔好話我呃你，我真係相信嘅。不過可能唔係最準確咁解啫嘛。氣象就係咁啊，錯咗就唔好意思啦。係啦，嗱咁過咗咁多年啦，依家2025年啦。嗱，基於如果用依家嗰成個嘅預報技術，以及有過去咁多年嘅唔同嘅個案啦，問翻到最後啦，如果派比安嚟多一次，你會唔會刮爆風球咧？你唔可以咁樣講嘅，因為當時係冇咁嘅 data。而家嚟到咪睇下啲嘢出咗咩數據咯。完全唔同諗法嘅。係啦，依家有埋 AI 啊嗰啲。係啊，可能都係唔扯噶。當年嗰個世界粗糙好多嘅。而家呢個世界精雕細琢好多噶，點同咧？即係嗱，好啊，跟住落嚟咧，就同大家講下台長在任之間其他嘅唔同嘅事件啦。嗱，當年天文台嘅用字咧，其實咁多年嚟咧都係一個被討論嘅其中一個嘅項目啦。08年英武期間呢，你就解釋過咩叫做清晨。我對中文嘅理解，清晨就係講朝頭早喺午夜之後1、2、3點呢啲咁嘅時候。咁其實你哋用字會考慮啲咩因素？你點樣喺呢個嘅專業同埋貼近市民之間點樣去攞個平衡？其實天文台咧邊個字譯做乜嘢咧？其實有成個表嘅。咁咧。當時英文係 dawn 嚟嘅，咁咧就一係就譯
凌晨，一係清晨。咁我並列嘅。咁嗰日咧，嗰個同事就唔知乜揀咗清晨。但係清晨咧，其實都技術上冇錯㗎。因為當時我都揾過嗰啲咩語文咩處。我見你有接過訪問，查過 N 本字典，都好肯定咧，清晨咧係黑掹掹嘅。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嗰個當時嘅用法係冇錯嘅。不過大家都好似好唔想翻工咁啦吓，即係咁咧就話清晨應該有陽光嘅。咁所以點解會即係諗住你即係有陽光之後先至落波嘛，即係黑媽媽落波啦。但係清晨咧係黑嘅，因為啲小說入邊話清晨即係起身清晨趕路，喺黑暗中前行嘅。即係以前啲文章係咁寫嘅。咁所以又係技術上冇錯，不過咧大家唔中意，咪後嚟唔好用咯，叫佢哋直接用咗凌晨呢個字。唔知點解啊？我做咗好多嘢㗎，即係個記得呢件事。其實呢件事咧，我覺得係比較細嘅事嚟嘅。不過關鍵就佢接觸到大家翻唔翻工。係啦，因為8號風球呢件大家最關心，所以其實真係一件好少嘅事，呢個字啫嘛，係啦。咁但係冇辦法掂到最敏感嗰樣嘢咧，就會俾人發大，就會被發大嚟講啦。嗱，講起8號風球啦，嗱，依家天文台你有留意嘅咧，就會話8號風球咧至少會維持到幾點啦，同以前嘅講法已經好唔同啦。你覺得點解會由以前嗰個做法變咗做推動咗做有咁大嘅改變咧？其實係社會成個嘅需求，定係成個預報技術改進？我社會啦，社會而家好得意嘅。以前咧，我哋譬如話即係維持到黃昏。咁喺70年代、80年代、90年代，大家都接受黃昏就係黃昏啦。但係咧越嚟越多人讀書咯，越嚟越多人講科學。黃昏係咪即係日落啊？日落之前定之後啊？之前只有幾多分鐘啊？開始嚟拗呢啲嘢。咁我相信就係搞費事拗咧，就話俾你聽幾點啦。我即係等於呢個都係等於凌晨。係即係因為譬如話我哋試過攞尾費事拗就話日出前後，於是呢啲人又寫入嚟啊，日出前後5分鐘啊，定係1小時啊，定係2小時啊？你嘅前後嘅嗰個 time 嗰個 range 係幾時？咁但係其實我哋呢個咪一般用即係譬如話日出前後咁咪1-2個鐘頭咯。即係我哋會覺得呢個係一種模糊嘅言語。即係唔需要講到咁準確啊嘛，但係而家唔係，個個都受晒科學訓練，要講幾時幾分嘅，咁所以結果，咁我相信就係佢都係回應個社會嗰種轉變，唔係你要幾時咪幾時咯。嗱，咁其實天文台喺用字咧，同埋成個資訊發放之間咧，其實都用咗好多，落咗唔少功夫咯。相信你都落咗唔少功夫啦。你覺得你成個台長期間做過喺呢方面嘅最大嘅改變，資訊發放又好咩都好啦，最大嘅改變係咩咧？達唔達到你心目中所想嘅效果咧？其實咧，我做台長之前做咗一樣嘢咧，我好耐都想做嘅就係出中文先，然後出英文。我入天文台最唔高興就係我出英文先。然後由科學助理譯做中文出，然後 fax 出去。我話咁咪遲咗打風，尤其是我話點解打風嗰陣時，哇最受影響係講中文嘅窮人啊，係咪？點解會出英文先，然後譯做中文咧？然後啲鬼佬又唔識中文寫乜係咪？預報員咧，嗰陣時預報員冇乜點睇嘅，咁我冇理由噶。所以我其實我70年代我已經話要出中文先。咁不過嗰陣時我寫晒文章俾我老闆啊台長噶，其實道理係我贏晒噶。不過知唔以對咁啊拖咗冇，咁啊呢冇得講。我等到90幾年，我96年我真係要負責做天氣預測嗰部分嗰陣時咧，我就嗰陣時我未做台長啦，但係嗰陣時咧就我真係可以執行到，出中文先啊！即係呢啲嘢真係唔好講民族大義啊，而係受眾咧係講中文噶嘛？點解唔係中文先咧？即係但係嗰個時代體現主權咧，用乜嘢語言係好緊要嘅。用英文佢體現主權，我係英國管理係嘛？去到96年啦，咁佢嗰個氣數都準準地咧，我先執行到啫嘛，係嘛？嗱，成個嗰個嘅資訊發展、網絡發展都
即係非常之快。你在任期間可以話係最快，你頭先都講過啦。其實你又需要整網頁啊，整唔同嘅嘢落去啦。有冇覺得互聯網令到天文台俾人鬧得多咗咧？唔算多，唔係多定啲佢冇啊，因為 email 太容易啊嘛，咪好多 email 入嚟咯，即係祖宗18代都數埋咯，即係咁冇法子㗎。但係我覺得冇所謂喎。嗱，其實互聯網有個好處係乜嘢咧？當時我哋開咗網頁之後咧，我就經常睇住邊個頁多人睇嘅。咁我好快就發現一樣嘅就係咧，原來天氣觀測個報告多人睇過天氣預測。咁咧，於是我就發現一樣嘢啦，就係預測當然要繼續做好佢啦。但係原來咧就係要令到香港周圍都有天氣觀測數據咧，好緊要嘅。即係因為意外地喺網頁就發現到呢個需求原來係大過一般嘅預報，所以就推動18區個個區都會有一個嘅自動氣象站。係啊，咁有18區啊嘛。咁原來好低成本啫嘛。其實我哋都係裝個站。係啊，裝個站，裝條電話線。不過當然啦，去嗌人哋俾個地方你擺咗，哇難到黐線啊！其實即係苦不堪言嘅。即係我哋嗰陣時，譬如話要喺深水埗嗰度啊。市區嚟嘅喎，好難揾笪地嘅喎。咁於是咁啊，梗係睺公園啦，係嘛？咁好似我哋去到嗰度啊，就喺公園入邊行嚟行去，嗰公園嗰啲伙計都唔同我哋傾偈，嘣嘣聲走啊！希望我哋唔好揀佢。即係其實嗱，我哋天文台周圍去揾站，擺邊度啊？好難㗎。你即係冇人想做多啲嘢噶嘛？係多個香爐多隻鬼啊嘛！咁我哋又真有時係要嗌，有時係要又要求，又要氹，又要嗌咁樣啦。有時可能用少少咁樣。即係整個站真係一件好簡單嘅事，你都係擺啲儀器喺上面，但係你要揾一個啱嘅地方同埋適合做氣象觀測都真係唔容易。即係總之你冇法子想象咧，原來要整個站喺度咧。人哋會諗盡辦法令到你唔去，趕你走，唔好搞咁多嘢。係啊，嗱，你卸任台長之後咧，就係咁啱就網絡就爆炸發展完咧，就跟住咧就係到社交網絡爆炸性發展啦。你自己都喺唔同嘅社交媒體都幾活躍啦，甚至而家都好多網民都識你啦。嗱，依家喺例如 Threads 啊、Instagram 呢啲嘅資訊傳播渠道咧，往往都會快過一啲嘅傳統，例如電視台又好，甚至係官方都好啦。嗱，喺你喺呢個觀察裏邊咧，其實呢啲好高速同埋好碎片化嘅網絡環境，對一啲好專業嘅氣象消息，即係天文台官方氣象消息，個發佈會唔會形成一啲嘅挑戰呢？嗱，有嘅。其實咧，有啲嘢喺我離開之後發生嘅就係，其實天文台咧，而家有天氣有惡劣天氣啊，打風時期咧，其實佢用佢嘅方法去 hold 住出邊咧，係講緊點講嘅。如果見到有啲嘢乜嘢係講得唔對咧，佢哋會反應嘅。所以而家咧，我哋呢個部門咧係要睇住出邊講緊啲乜嘢，然後咧我哋要適當地應對佢。但係你亦都可能睇到係佢有個資訊需要咧，咁你咪填補俾佢咯。你或者講人，原來嗰一刻啲人關注嘅係某啲嘢，咁嗰樣嘢你可能咪講多兩句咯。即係其實好似個溫度計咁樣度住出邊嘅，咁就佢哋好叻，佢哋而家係有啲方法。好似大海撈針喺度撈緊，抄到啲關事嘅嘢，撈緊出邊係關注緊咩嘢咯？嗱，你成個天文台生涯咧，推動過唔少決策啦。頭先聽過網站又好，咩都好啦。你覺得最自豪嘅一樣係咩咧？我講出嚟，你哋個個都笑嘅，引進咗女仔入天文台做嘢，笑你係嘛？以前我入天文台嗰陣時咧，除咗台長秘書係冇女仔嘅，全男班嘅，咁我覺得唔健康嘅喎，咁即係而且嗰陣時你知啦，我入天文台都75年啦，係74年啦，我74年入天文台，嗰陣時啲女仔都有讀書有成噶啦，到後尾我發覺，請科學助理咯噃，咁我就八卦問，科學助理有冇女仔申請啊？佢話有，咁有幾多個有得見啊？佢冇啊，全部唔見啊。原來佢哋咧嗰陣時就有個原則，就係女仔就唔見噶啦 ，filter 走晒啲女仔 ，filter 咗，差唔多抌咗佢。佢話冇理由嘅喎，咁
所以嗰陣時我話大學畢業冇幾耐啦，學慣咗寫咩 petition 啊簽名啊，咁我廢簽名運動噶，有天文話俾同個台長講，喂，冇啦，我哋天文台咧應該開放俾女仔入嚟參加做嘢咁就，咁到嬲尾咧好得意喎，咁咧就佢真係花成2-3年時間咧，就我哋長洲又整個類似。長洲嗰陣時候氣象站啦，咁咧就我哋大老山雷達站又整類似，其實嗰陣時我哋要有啲時間俾佢哋過夜添嘅，咁所以我哋咧天文台總部都整翻好個類似咁咧真係咧台長同副台長咧就好守信用，到整好啲類似之後咧就開始請女仔啦。而家先係講平權啫嘛，我75年講平權，好慳得好前喎咁咧結果咧就係。亦都造就咗我哋天文台自己入邊都好幾對啦嚇，咁我哋嗰啲男同事咪亦都解決咗部分問題咯。我令到女仔可以嚟天文台做啦，我令到中文行先咯。咁呢啲都係同氣象冇關，但係佢同嗰個服務點樣做得好啲有關。嗱呢幾年咧，始終個極端天氣好多啦。咁今年咁啱世界氣象日嘅主題咧，就係攜手縮細呢一個嘅短期預警差距咧。嗱，響應聯合國所提倡嘅呢個嘅全民提早預警啦。嗱，天文台唔係天文台咧，應該話香港成個香港近呢幾年咧都行呢個超前部署。咁所以想問下超前部署方面啦，嗱，無論打風又好啦，落雨都好啦，都曾經試過超前部署啦。今年7月咧，你有冇印象啦？唔知你有冇印象啦？就試過一次咧，提早就宣布停課，但係嗰日咧一滴雨都冇落。係啊，咁始終你超前部署嘅後果就係會有啲狼來了嘅情況發生。你覺得呢個方針同你本身以科學為基礎呢個原則有冇啲衝突咧？嗱，超前部署現在開始提出嚟咧，中間有個學習過程嘅。因為氣象嗰啲信息就喺度噶，你上邊嗰陣點樣用呢個信息咧，就變咗呢陣唔係氣象人咯。氣象人佢哋要諗，即係非氣象咧，佢就會諗，如果我咁做就有咩後果，咁就有咩後果。咁佢咪嗰呢啲所謂風險管理，佢哋都要學習噶。譬如話佢哋今次，我相信佢哋要學習咗就係話，落大雨咧，原來唔可以咁早嘅。就打風咧，可能可以。係咁，所以咧，將黎哥講到落大雨嗰啲咧，嗰個超前部署可能就唔係講停唔停課，而係講周圍通渠。然後咧呢個停課停翻唔翻工咧，可以留一個遲啲，到真係第二朝啦。臨近啲先做，因為呢個有太多不肯定啦嘛。咁我就當呢個係一個學習過程嚟嘅。咁超前部署可以，不過邊啲可以超好前，邊啲唔可以超咁前，邊啲埋門，其實我哋都可以處理到嘅。因為翻唔翻學，嗰朝早6點先決定都唔遲啊嘛。係嘛，仲講得切。最緊要就係通晒坑渠啊，或者檢查一啲斜坡啊。即係呢啲工程嗰邊嘅係可以超前部署嘅，咁呢啲 OK 嘅，所以超前部署呢個概念冇問題，而係咧就係針對嗰個氣象現象佢嗰個本身嘅特性咧，埋門究竟人點樣反應咧，就可能打風同落雨就可以唔同處理。嗱咧，在任期間冇掛過10號風球噶嘛，最多咧淨係掛到9號風球。咁但係都經歷過幾次嘅極端天氣啦，例如08年嗰次嘅大嶼山嗰次黑雨，震得好緊要嗰次啦，嗰次好犀利啦。你可以呢幾年其實你都有提過咧，極端天氣越嚟越多啦，甚至破紀錄嗰個頻率都高咗好多，多到基本上係難以置信啦。其實你覺得香港嗱，唔好講咩持份者啦，政府又好，市民又好啦。其實應對呢個嘅極端天氣頻發呢件事，嗰個嘅準備，其實你覺得夠唔夠咧？而家我覺得咧雨啊嗰啲咧都 OK 嘅，因為我哋渠務署真係做得唔錯，即係佢哋咁多年嚟咧係漸漸將好多隱患都移走咗。係斜坡咧，我哋一向都做得唔錯嘅，即係成亞洲全世界。所以咧雨我唔係好擔心喎，我擔心2樣嘢，一樣咧就係熱，熱咧熱就好欺負窮人嘅，掃街嗰啲啊，係啊，到地盤啊，或者喺街度擺檔嗰啲啊，冇得走㗎喎，或者住劏房嗰啲，咁咧
呢樣嘢最衰就係咩咧？佢唔明顯嘅，呢個殺手係隱形嘅。係咁所以社會上咧，對於呢個熱嗰個回應咧，都唔係好，仍然都唔係好唔夠你打風嗰啲嘅大反應。因為打風落雨，大家都好清楚。落雨有咩要做咧？冇清渠、睇斜坡，打風就做防風措施。但係咧熱咧，大家唔知有咩好做嘅。因為得個熱字。咁我哋咁係咪熱咧？我哋就會送多幾度電俾啲窮人，開風扇或者開冷氣咧。因為窮嘅人咧，你送個冷氣機俾佢，佢都唔捨得開。太貴啦電費。因為我去劏房睇過啊，有人送咗個雪櫃俾佢，變咗做個櫃嘅咋。雪櫃佢都唔捨得開。所以我哋又唔可以俾個雪櫃佢哋，又唔可以俾個冷氣機佢哋。我哋點幫啲窮嘅人過熱呢度咧？我自己係好關注呢個熱嘅問題。第二就係海水上升。海水上升咧，我哋真係住，我哋香港海邊啊嘛。然後我哋即係今年睇到啦，即係華家沙啦，係啦，華家沙啦。哇！原來一好穩陣嘅屋，嗰塊大玻璃好似完全唔係嘢咁，啲落一隊成嚿就落咗嚟。係啊，好多人唔知道啊嘛，水一立方米係1噸重喎。係，好多人冇諗過喎。係咁，你呢度其實你都有質疑過一啲嘅酒店嘅設計或者規劃啦。點解會咁容易俾到啲海水入嚟咧？其實講起海水上升，你講起風暴潮，其實香港面對風暴潮嗰個嘅威脅，其實你海水升咧越嚟越大噶嘛。你覺得點樣填補到咧？嗱，其實而家咧有個好大嘅矛盾就係乜嘢咧？我哋香港邊度最低啊？就係西北嗰個大平原。然後出邊嗰片魚塘，其實嗰紮魚塘咧，基本上就係海平面，只不過有啲基圍啊、基堤頂住啫嘛。但係而家咧，我哋香港嘅規劃就係喺嗰度填咗啲魚塘，起啲咩科技嘅創新科技園區。咁就即係話，我哋將我哋啲將來財富好密集嘅地方嘅嘢咧，會擺喺一個其實現在係海平面嘅地方。啲工程師成日話唔係啊，而家預測平均上升0.7米啫。喂，嗰個係平均嘅。我哋防災冇理由用平均數噶嘛。你要預嗰個預測之中，我哋咪頭先講預測你嗰個不肯定幾大啊嘛。你預測佢係你預測佢係平均0.7米啫。喂，其實有10幾個% 機會係2米，係嘛？咁你防災10幾%都嫌少啦，應該係1% 啊嘛。咁而家咧就係我覺得香港有個麻煩嘅地方就係，我哋成日睇到邊度有平地，其實魚塘嗰度唔係平地嚟，嗰度海嚟嘅。而家我哋就係我哋嗰個科學唔知點解入唔到嗰個即係嗰個規劃嗰個思維入邊。冇充分考慮到嗰個科學嗰個因素。佢哋甚至有啲高級官員話：呢啲全部都係假設嚟嘅。即係預測佢當假設，預測係可能啱，而且你防災係要防預測嘅上限，最壞嘅情況係啊。嗱，新加坡已經採取咗唔止上限添啊，佢係 maximum probable。所以而家新加坡預佢升2米嘅世紀末，喺最壞嘅情況之下啦。其實咁咧，香港仲喺度講緊0.7米。呢個係我最擔心嘅第二樣嘢，再加咗個所謂月堤浪啊嘛。今年天文台又增加咗講月堤浪啊，即係天文台開始諗到月堤浪係危險嘢啦。今年第一次提就打到啦。所以我哋真係要隨時代轉變咯。越嚟越恐怖。所以呢方面其實都要盡力去填補嗰個嘅弱點啦。嗱，講起極端天氣啦，其實政府都有投放唔少資源啦。嗱，包括咧就喺2020年嘅時候咧，就使咗1億5千萬啦，就整咗個警報系統啦，就係就會針對一啲嘅極端嘅情況，就係發信息通知市民咁樣啦。其實你覺得可唔可以，其實係運用喺一啲嘅極端嘅天氣情況之下運用呢一個嘅系統？因為至今都未試過嘅，2023年都未試過。我就覺得咁，我其實有啲諗法嘅，即係當時佢哋諗到好極端嘅嘢先至用佢。但係咧喺咁嘅情況，可能到真係要用嗰陣時咧，大家又唔記得咗佢啊，唔係點識行啊。咁我就話，其實咧一個咁樣嘅系統咧，要有低一層次嘅災害咧，每年都用佢幾次咧，
exercise 晒佢啊，要即係佢都要練習下噶嘛。所以如果你問我咧，我係會提議嗰個系統咧，譬如話扯爆波都通知一聲啦，係嘛？咁即係真係扯嗰下。咁你話佢8號波唔係好極端啫，係佢唔極端，但係咧佢作為一個即係保障呢個系統真係運行緊咧，呢個功能係緊要嘅。咁你每年都咁你都要練，如果唔係佢真係用嗰陣時發覺原來唔喐，咁點算咧？或者有啲人已經熄毀咗佢啦。係啊，喺政府方面啦，就頭先提過啦，有唔同嘅嘢都係未諗得清楚啦。咁但係喺一般市民上面啦，面對住呢啲咁嘅極端天氣，頭先提過熱浪又好，海平面上升、風暴潮又好，就做到啲乜嘢？你覺得？開少啲冷氣，開少啲冷氣，開少啲冷氣。唔係，仲有就係其實你要留意，其實唔保證永遠有電嘅。即係有時佢香港好嘢啫。外國喐下成個禮拜冇電嘅。即係美國喐下2個禮拜冇電都會嘅。冇電嗰段時間，如果你慣咗真係冇冷氣就會死，你真係會死嘅。咁所以其實咧，大家就係平時開少啲冷氣，開嗰陣時試下27度，咁真係要少少鍛鍊耐熱嘅。所以咧，我真心鼓勵大家咧係開少啲冷氣。一就對地球好，唔好放咁多熱氣，唔好放咁多二氧化碳。第二咧就係俾你個身體習慣下啲溫度起落，有熱有涼。咁咧就你將來去到某啲即係佢諗唔到嘅情況，真係好熱嗰陣時咧，你最多係到頂耐過人哋一陣。嗱，咁而家好多香港嘅教育上面咧，都好重視科普啦、STEM 嘅教育啦。其實氣象嘅教育，你覺得可以點樣融入到依家香港嘅教育咧？其實咧就氣候變化都係一個好好嘅切入點嘅。咁我哋新一代一定要認識氣候變化。咁就不過我好高興咧，就係知道而家有時幼稚園都有教嘅，係好嘢嘅，真係嗰啲老師係諗到個方法教。其實而家廿零歲嗰班人，其實好對呢個氣候變化都好醒覺㗎。佢哋即係佢哋係會個口最低限度都環保啲㗎嘛。咁就係我哋大家咧，一人做一步，個世界會好啲㗎啦，係嘛？咁學校你覺得即係可以點樣培養更多嘅關注咧？如果你覺得其實好多學校咧都會採取各種環保措施嘅。即係譬如食啲嘢唔好嘥啊。即係咁咧，其實佢哋都漸漸喺學校入邊咧講環保都幾個曝光率都幾高嘅。係咁就其實我覺得喺學校入邊都算唔錯嘅。但係最緊要咧就係出嚟搵咗錢之後咧，就記得中學嗰啲嘢唔好咁嘥電，唔好咁嘥嘢。最緊要就唔好亂咁買咁多嘢。因為我哋放嘅二氧化碳好多喺買嘢嗰度做出嚟噶嘛，係嘛？咁所以我就成日，我覺得學校要教埋啲學生就係話，你放二氧化碳唔係淨係因為用電嘅，係因為你買嘢。喺外國放二氧化碳。係咯。好啦，今日咧好辛苦晒超英哥啦，抽時間咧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咁超英哥都分享咗好多無論係天文台嘅時候嘅睇法啦，一啲嘅唔同嘅經歷啦，同埋甚至去到極端天氣啊，或者科普教育嘅一啲嘅睇法啦。今日辛苦晒你，多謝晒你，好，為民服務，拜拜。拜拜。